唔係我要跳水啊，係呢個樓盤咧大跳水啊，高峰期嘅時候咧，單價係到2萬幾一平方嘅，咁而家咧清盤價10088就有交易咯。而且仲係現樓現證啦。嗱，今日咧 Kiki 就嚟到我哋嘅東區二龍軍府呢個樓盤啦。咁講到呢個樓盤咧，佢個地理位置就卡晒啦。出門咧就係紫馬嶺公園。嗱，講到紫馬嶺公園咧，相信好多香港街坊咧都熟悉噶啦。咁亦都係中山最早嘅一個公園嚟嘅，有我哋嘅玫瑰園啦，包括咧大型嘅動物園啦，同埋兒童樂園啦等等，咁環境咧就相當靚嘅。咁落樓咧又有我哋嘅華人萬家啦，生活配套非常之方便嘅，隔籬又係英倫時代廣場啦，紫馬奔騰同埋城景上方，咁呢啲咧都係喺我哋呢個樓盤隔籬嘅啫。咁好多香港街坊亦都會比較熟悉呢啲咁嘅位置嘅，亦都係中山東區最早嘅一個商業配套嚟嘅。咁而家唔講話咩 Coco City、富人城、萬象匯呢啲咁嘅大型商業體啦，就我哋呢個小區隔籬就有咁靚嘅配套啦，所以佢當年咧賣2萬幾蚊嘅一平方係有佢嘅道理嘅。咁呢個小區周邊又有我哋嘅幼兒園、小學、高中、初中等等，都係屬於我哋中山比較優質嘅教育啦。樓盤嘅開發商咧，亦都係各佢嚟嘅品質咧係有保證嘅。咁而家咧可以睇到 Kiki 在嘅呢個位置咧，亦都係我哋小區嚟嘅。小區雖然話唔大，一共先400零套貨，但係咧可以睇到佢個環境咧係好靚嘅，包括我哋呢邊啦做好嘅水景啦，同埋呢邊兒童樂園，而家可以睇到佢個綠化，包括衛生各方面咧都係整理得好好嘅。咁我哋而家咧賣緊嘅單位有102平方，同埋119平方、143平方。咁呢啲戶型咧都係南北對流嘅，景觀靚，通風效果靚，採光好。咁而家咧 Kiki 帶大家上去睇埋先。嗱，而家咧我哋就嚟到樣板間呢度啦，呢度係3棟嘅25樓，咁就2梯2戶，呢個咧係一個走廊通道嚟嘅。咁呢邊咧係另外一戶，而家咧睇嘅呢一戶咧係119平方嘅南北對流啦。咁我哋因為房咧係無批交付，而家睇嘅樣板間咧，我哋可以作為參考。首先呢邊咧就係飯廳嚟嘅，咁呢個廳個開間咧就4.1米，唔開間嘅就比較闊噶啦。呢邊咧就客廳嚟嘅，咁出嚟咧呢邊就有個露台嘅，咁佢係南北對流，有兩邊露台，我哋陣間再睇生活露台。呢邊咧就直望我哋嘅紫馬嶺公園嘅，樓下咧有啲2、3千萬嘅獨棟別墅啦。可以睇到對面咧亦都係我哋嘅博覽中心啦。咁喺呢度咧過去都係比較方便噶，包括兩邊嘅寫字樓、大信新都會都係喺對面嘅。咁過嚟呢邊睇下飯廳嘅位置咧，空間都係好寬闊噶啦。呢邊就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呢度咧可以擺翻一個吧台之類啦。咁呢邊咧就煮飯啦。好似呢種咁嘅設計。當你煮餸嘅時候咧，呢啲門咧就閂埋起身啦。咁食飯就將佢推開啦，顯得非常之大方嘅。咁出嚟呢邊咧就有個生活露台嚟嘅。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對面呢個小區入住率咧就非常高啦，幾乎每一層咧都有人住啦。咁呢邊咧可以做翻個洗衣機啦，或者洗手盤，咁晾衫褲就喺呢邊啦。咁佢呢個位置咧設計咗消毒櫃冰箱位擺喺呢邊啦。咁呢個設計咧都比較合理嘅，睇起身係比較舒服嘅。咁119平方咧，佢就做咗3房單位嘅。呢邊咧就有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呢邊就淋浴區嚟噶啦吓。咁呢度有個窗可以擺翻啲沐浴露之類嘅。咁過嚟咧呢邊就第一間嘅客房啦。咁佢現時咧就擺咗1.5米個床嘅，有一個飄窗位。咁咧就係望翻紫馬嶺公園嘅。咁呢邊都可以做翻個櫃嘅。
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兒童房嚟㗎啦。呢啲咧咁嘅設計，小朋友就超中意，睇晒非常之得意嘅。咁呢邊就望翻內園嘅，咁樓層低都可以睇到花園嘅景觀嘅。咁過嚟咧就係主人房嚟㗎啦。咁呢個主人房咧，首先入嚟呢度呢個位置咧，可以設計做一排嘅衣櫃啦。咁呢邊咧就擺翻2米嘅大床咧，嗰個角位咧仲可以做個衣櫃嘅。咁佢有個飄窗。咁主人房咧都係睇翻紫馬嶺公園嘅嚇，景觀都係好靚嘅，樓層低啲都可以睇到嘅。咁佢係一個套房嚟嘅，過嚟呢邊咧亦都可以做翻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咁呢個位置咧就冇咁高，可以坐喺度沖涼噶啦。咁呢個咧就係119平方嘅南北對流嘅3房單位。咁我哋交房嘅時候係毛坯清水樓嚟嘅。咁呢一套咧總價嘅話咁而家咧係有特價單位10088一平方嘅，咁佢係4樓以下啦。咁呢度咧就大概120萬，可以喺中山嘅東區揀到呢啲咁嘅戶型啦。OK， 咁我哋咧仲有更加大嘅面積143平方嘅，我哋一齊去睇埋佢。OK。嗱，而家咧就嚟到5棟嘅樓王單位啦，呢邊咧都係2梯2戶嘅143平方嘅。咁而家咧可以睇到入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樣板間啦，可以參考屋企嘅一個格局嘅。咁右手邊呢邊咧係可以作為書房或者茶室啦，或者個客房都 OK 噶。咁當然咧你可以加闊呢個客廳嘅，但係咧 Kiki 認為呢度嘅客廳咧夠晒寬闊，亦都好開揚嘅。而家呢個客廳咧係4.8米一個開間嘅，咁無論話喺呢邊擺梳化或者係嗰邊擺梳化都 OK 嘅。咁出嚟呢個露台咧就非常之大啦，8米長嘅一個大露台。咁呢個露台咧就2.4米嘅一個開間嘅，相當於一間房咁闊噶啦。嗱，呢個露台呢邊可以種翻我哋嘅花或者係菜之類都可以嘅。咁呢個樓盤咧亦都係 Kiki 睇過中山包括珠海咁多樓盤咧，唯一一個獨特之處咧就係佢呢個位置，我哋嘅露台出去咧呢邊有個消防門嘅。咁如果話發生火災或者係其他方面咧，咁呢度咧係有應急通道啊。嗱，可以睇到我哋嘅景觀嘛。咁落樓就係紫馬嶺噶啦，呢度咧就係大門口嚟噶啦。距離我哋樓盤咧800米，咁遠少少咧就係我哋嘅博覽中心啦。咁右手邊呢邊咧就係英倫時代廣場啦、紫馬賓堂啦，包括盛景上風啦。嗱，咁而家咧入嚟呢邊睇埋我哋嘅廚房嘅設計，咁佢戶型咧係南北對流嘅，咁而家樣板間咧係有少少改動嘅，呢邊係擺咗一個6人台嘅餐台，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現時呢度咧係有個吧台嘅，咁日後咧裝修時候其實自己喺呢度做翻推拉門，咁唔會話有油煙飄出去。咁佢現時前面係有一個嘅，兩邊咧就做咗啲酒櫃之類啦，包括我哋嘅一個燒烤爐等等嘅。咁呢邊咧就煮飯嘅。嗱，可以過嚟呢邊睇埋我哋呢度高呢度咧就係 Coco City 嚟噶啦吓。咁呢度過去咧都係幾分鐘嘅事情嘅。嗱，咁而家咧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對面嘅小區啦，入住率咧亦都係100%嘅。嗱，咁而家我哋入嚟睇佢個休息區先。咁呢一個143平方咧，佢係做咗4房單位嘅。嗱，咁過嚟呢邊咧就第2個休息區嚟噶。咁呢個咧空間會比較大，可以擺咗1.8米嘅床，做咗2個櫃嘅。咁呢個方向咧都係睇埋紫馬嶺公園嘅。呢邊咧就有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吓，咁個空間都會比較寬闊嘅。咁採光亦都可以。呢邊就第3個房間嚟嘅啦，呢邊可以做翻兒童房嚟嘅，擺1.5米嘅床啦。呢一個戶型咧，佢有3間房咧，都係睇翻紫馬嶺公園嘅。咁追求景觀嘅話，呢個戶型咧非常正嘅。呢個係屬於主人房嚟嘅。咁佢呢個戶型咧，唯一一個缺點咧就係主人房細咗啲啦。咁現時咧係1.8米嘅床嚟嘅。呢邊咧就做咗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呢邊就淋浴區嚟嘅。咁呢個衛生間對於嚟講143平方嘅主人房咧就細咗好多啦。咁呢個咧就喺呢一個位置可以做翻少少嘅。所以呢個咧係主人房就係呢一個戶型嘅缺點啦。但係佢嘅價錢咧擺喺度，而家1萬蚊出頭就可以買到呢啲咁嘅戶型。
人。咁呢隻匯人咧總價大概係140萬到145萬之間嘅。咁當然我哋交樓嘅時候咧，亦都係清水樓嚟嘅。咁當然你可以選擇同呢個樣板間呢啲咁嘅設計，咁Kiki呢邊咧亦都有裝修公司提供嘅一條龍服務跟到盡嘅嚇。裝修方面咧會比發展商呢邊裝修嘅質素咧更加靚啦因為可以設計翻自己中意嘅風格嘅。中意景觀嘅呢啲喺東區咁嘅環境價錢咧亦都係最省噶啦，環境亦都靚，七質繁華，入質寧靜嘅。各位街坊，如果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記得WhatsApp Kiki帶你過嚟實地睇睇啦。咁我哋下見啦，拜拜。